各位小朋友，今日要講嘅故事係春天的誤會。春天嚟啦，雪慢慢咁融化，草地露出嫩嫩嘅綠色，森林裏邊一切正悄悄咁樣醒嚟啊！陽光照喺地上邊，風變到暖暖地咁，花都開咗啦，樹枝又長出一啲新嘅芽喎。兔仔喺森林裏邊跑出嚟，佢跳啊跳，覺得今日特別開心。突然之間，兔仔停低咗佢嘅腳步喎，佢好似望見啲乜嘢啊！啊，原來係草叢裏面有幾隻彩色嘅蛋啊，圓圓地咁，好可愛啊！兔仔好細聲咁講：蛋裏邊一定有小生命啦，我要保護佢哋啊！喺呢個時候，一陣腳步聲傳嚟，兔仔一抬起個頭就見到有隻大母雞衝緊過嚟啊！母雞行到去嗰啲蛋側邊，佢個身影又高又大喎，兔仔開始好緊張啊！唔得啊！兔仔跳到去蛋前面，張開佢嘅雙手，眯埋對眼，好大聲咁樣嗌。母雞呆咗一下，停低腳步，佢好細聲咁講：唔使驚喎，我唔係壞人嚟㗎喎，哥哥。母雞跟住就話啦：我坐喺呢度係要孵蛋，用溫暖守護住新嘅生命啊，哥哥。突然之間，咔嚓咔嚓，蛋殼裂開咗啦！小雞呢就探咗個頭出嚟，眨一眨眼，對住母雞就講啦：媽媽。母雞呢輕輕咁樣抱起雞仔，兔仔拗下個頭，面都紅晒啊！原來春天唔淨係新嘅生命開始噶，都係我哋學識理解人哋嘅時候啦。好彩呢一切都只係一個春天嘅誤會啫。好消息啊！繪本嘅實體書已經喺 Amazon 有售啦，相關嘅連結會放喺簡介欄嘅。如果有興趣，記得去望下啦。拜拜。香港人講故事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啊！記得撳埋下面個鐘仔，咁就會提你我哋有新片出㗎啦。